但係秋天開始涼涼地咧，咁我覺得佢哋咧就真係直情係一個絕地反彈。哇！開始生猛翻啊！夜繽紛，我估你應該好少可第一次同約會就話去食蛇羹啦啩。秋天咧其實係咧呢個前列腺發炎咧係最高峰期。歡迎收睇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大家好，我係 Alison 侯家明。Hello， 我係 Kman 李嘉敏。無論你係而家準時收睇我哋嘅首播，逢星期四晚10點鐘準時睇啦，定係話係之後再睇翻嘅，都歡迎你收睇我哋嘅節目啦。記住啦，喺我哋正式入題之前呢，歡迎你 subscribe 我哋 ETNet 嘅 YouTube channel， 咁就隨時叮叮叮俾個提示你話俾你知，又係時候準時收睇啦。同埋咧，有啲咩問題嘅話，可以 email 俾我哋，又即係 WhatsApp 俾我哋都可以嘅。哇，食完呢個中秋月餅啦，正式踏入濃秋深秋嘅階段啦，係咪真係秋風起三蛇肥咧？呢一種嘅蛇肥會唔會都肥到去其他嘅地方咧？喂，而家秋高氣爽啦，好多人中意燒下嘢食啊，咁啊或者係行下山啊。咁我覺得有一個活動又可以再做多啲嘅，係就係咧同阿自己 Honey 啊、BB 啊溫馨多啲、親密多啲咁樣。呢個係好時候㗎。點解會係特別要喺呢個時候做咧？哇！呢個時候係其實係好正嘅時候，因為點解咧？一年四季裏邊咧，原來咧嗰個精子量同埋嗰個精子品質最好嘅時候係咩咧？係秋天。因為點解咧？就係嗰個男性咧嗰個嘅荷爾蒙啊 ，testosterone 啊，即係嗰個睾固酮咧，原來係最高嘅時候啊。響秋天嗱，咁呢個可以解釋嘅，因為點解？過完炎夏啦，我哋講過啦，其實咧，即係精子係最怕咩？熱啊，同埋焗噶嘛。咁啊，去到30幾度嘅時候，我諗嗰啲精子咧都真係已經係焗到咧，即係熟晒啦，即係喺度唞晒氣啦，即係唔好講話要游上去啦，喐都唔想啊咁樣樣。咁但係秋天開始涼涼地咧，咁我覺得佢哋咧就真係直情係一個絕地反彈。哇！開始生猛翻啊！夜繽紛係啊，好繽紛啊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嘅 studies 啦，同埋咧，即係好多呢方面咧嘅專家都係咧，即係強調咧就係哇，如果生 BB 咧，就唔好 miss 咗秋天呢個時候啦。因為其實11月、12月咧係最好嘅時機。因為嗱，我哋諗下啦，嗱，過咗個炎夏30幾度啊，咁啊跟住初秋，咦？開始啲精子覺得，咦，個溫度幾好咯喎，有啲生機咯喎，都想喐下咯喎，咁樣樣。咁但係未 pick up 嘅，但係開始慢慢好啦。咁去到真係11月、12月，真係叫做深秋嘅時候咧，佢哋就真係最 ready、最旺盛嘅時候。咁所以咧，其實咧，如果我哋睇翻個人口咧，原來咧最多人出世咧係8、9月喎。真係喎，特別多8月之星啊、9月之星啊，生日飯係食不停嗰種嘅喎。係啊，原來有原因嘅。即係佢哋嘅爹哋媽咪咧係好醒目，好呢個即係找緊住嗰個機會，就係呢個黃金期出動咗，所以有你嘅出現啊，真係快樂。都係喎，我都發覺咧，即係感覺上下秋天嘅時候咧，秋高氣爽啦，或者係聞得到秋天嗰陣除嘅時候咧，個人又舒服啲，甚至乎咧心情開朗嘅時候做乜都爽啲嘅。係啊，冇錯啊。同埋咧嗱，除咗咧原來一個咁樣嘅生理咧嘅變化之外咧，有一啲嘅心理變化，我哋可能咧即係平時唔覺嘅。咁啊即係真係要咧靠一啲專家同埋學者咧去揾翻出嚟俾我哋知啦。原來咧好多研究啦，或者我講一個咧就係耶魯大學咧就係發現咧就係原來咧響秋天啦，同埋咧就係冬天嘅時候咧，男性去睇女性咧，覺得個女性咧吸引啲嘅喎。點解咧？唔係着泳衣水着咁樣會性感啲嘅咩？咁啊當然啦，譬如話水着啊、比基尼都係會嘅。咁但係咧，喺夏天嘅時候，我哋總不能日日咁樣比基尼噶嘛，係咪？咁嗱，所以咧夏天嘅時候，普遍嚟講咧，我哋都係可能係都係一件衫啊，或者係都係比較係即係個打扮上都係比較 casual 啲啦，係咪？即係 T 恤啊，或者短褲仔啊咁樣樣。咁但係咧秋天咧同埋冬天咧，首先即係喺個裝扮上面就可以多啲花款啦。係咪？呢個第一樣嘢。咁第二樣嘢咧，原來係講吸引力咧，又同即係嗰個性感又有少少唔同嘅。性感就真係可能我見到乜就係乜啦咁樣。咁但係咧就個吸引力係真係講整體嘅，即係樣貌啊、感覺啊，同埋其實講性感最緊要係咩啊？幻想啊嘛。係都係嘅。咁反為可能即係秋天咧、冬天，咦啲衫厚咗嘅時候有啲神秘感，嗰個幻想嗰個幻想力又豐富啲嘅咁樣樣。都係嘅，感覺上會覺得秋天咧，因為又天氣好啲啦、舒服啲啦，個妝又襟啲啦，唔會大汗淋漓咁樣樣啦，又唔使驚自己有冇汗臭啦。咁而
儀容上面係容易啲打理咗嘅，咁係亦都想多翻少少時間去裝扮自己嘅。係啊，冇錯啊，同埋咧呢段時候咧，我覺得如果 dating 咧嘅朋友，即係想約會嘅朋友咧，就可以把握呢一個機會啦，即係開始凍凍地嘅時候。咁點解咧？正話我剛才咧提嗰個耶魯大學咧嘅 study 咧，亦都有講，原來咧我哋即係physically 我哋肉體上咧覺得涼啊，覺得凍嘅時候咧，我哋自然咧就會想揾個人依偎下嘅。即係都有啲取暖嚇，呢個係就係肉體上啦。咁但係原來我哋心靈上咧都希望咧就係，有個人咧可以係即係個感覺咧係親密啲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 dating 咧嘅話咧就可以不妨可以安排下個日式火鍋啊，大家暖下，朱古力火鍋係啊，係啦都好。咁啊暖下，仲要有啲煙啊，朦朦朧朧啊咁樣嘅。咁可能完咗之後，可能大家去散下步，企埋啲啦，行埋啲啦，咁可能即係會比較容易有愛意嘅咁樣。都係嘅，我以前就以為咧，點解秋天特別多人中意去喺呢個時候物色新嘅伴侶咧？係因為唔想聖誕自己一個人過啫。喂，都係㗎喎，係啊，喂，你講得好啱喎，所以真係有啲叫做 cupping season 啊，即係嗰啲 cupping season 咧，就係點樣樣咧？就係話冬天啊嘅時候，其實係10月到2月啦，過埋個情人節啦，有好多人係點樣樣咧？就係哇，冬天嘅時候，如果自己仲一個人嘅時候，好似好凄慘喎。係咯。咁啊，不如揾個人嚟依偎下啦。咁佢哋咧嗰個心態咧，就未必係即係想揾一個 long term嘅人嘅。咁所以呢啲就叫做 cupping season 啦。咁呢個其實咧，如果講心理學裏邊咧，都有一啲研究咧，俾到我哋去睇咧，就即係有咁樣可能性嘅，即係譬如好似係我講翻一個香港嘅啦，呢個就係我哋 UST 即係科技大學揾嘅，就發覺咧原來咧響即係個氣温咧凍啲嘅時候咧，我哋特別想睇啲咧即係浪漫嘅電影嘅喎。係啊，即係因為如果出邊咧好凍嘅時候咧，我哋心靈上啦，我哋嘅心理上咧都好想咧就係感覺到有啲暖意同埋愛意嘅，溫馨啲。係啊係啊，唔怪之得可以有啲片係無限每年都 loop 嘅，但係都仲係會好想睇嘅。係啊係啊嚇，不過就係即係呢個時候咧，就亦都係有一啲人真係會希望就係真係揾個長線嘅伴侶啦去發展啦，但係真係有一啲人咧就真係諗住只係一個 cupping season 嘅，咁樣樣就諗住過咗個冬，捱咗個冬咁樣樣，咁啊先算啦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兩個人要好清楚，大家其實係即係想點咯，都係嘅。其實即係一開頭你已經係棒頭第一句話俾你知，我究竟係咪認真㗎？我係咪想揾長遠伴侶㗎？咁啊大家都夜長夢多嘛，最怕係啦，係咪？冇錯啊！大家劃清界線知道嘅話，啱咪啱咯，唔啱嘅咪唔好嘥時間啦。因為其實好得意嘅，有另外一個咧，即係study 咧就睇咧就係睇翻即係成年啊，睇翻個 Facebook profile，即係嗰個 Facebook 咧嗰個嘅即係自己嘅係啦個人嘅檔案。咁發覺咧原來 summer 嘅時候咧，就好多人咧喺嗰個感情嘅狀態咧，就由戀愛中就變成單身嘅。我就分咗手啊！喂，咁夏天啊嘛，喂熱辣辣唔需要有個人啊，有啲人係咁樣諗。原來係咁。係啊，咁好啦，又再睇翻咧就係秋天同埋冬天，就發覺咧就係呢段時間咧就好多人咧嗰個感情狀態咧就由單身變咗係戀愛中嘅，咁都幾得意。哇，好有趣喎！呢個都感覺上係嘅，即係始終咧臨秋風嘅時候，或者即係臨開始凍嘅時候咧，都係想揾個伴嘅，都係想揾個人同你一齊去取暖，做翻啲真係好 sweet、好 warm 嘅嘢。係啊，冇錯。不過如果真係已經有伴侶咧，咁又唔同講法嘅，又唔同玩法嘅，我覺得。點樣咧？咁嗱，講真，其實而家又真係開始凍啲啦。咁啊，大家又即係需要下大家嘅即係依偎下咁樣樣。咁嗱，上次我哋咧夏天講嘅時候咧，就驚黐立立啦。有時做愛都覺得哇，即係有啲姿勢就係喂可免則免啦，盡量啲少啲身體面接觸嘅會好啲舒服啲。喂，咁但係秋天咧 free 曬。冇咗呢個 concern 啊嘛，不過即係涼爽啊嘛。係。咁不過咧，我覺得咧有啲嘢要注意嘅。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嗱，夏天嘅時候咧，
我哋咧就講話即係可以用下啲冰塊啊，秋天唔好啦，收翻埋喺個冰格度。係啊，即係會着涼。因為點解咧？我哋其實即係一個人咧，做愛嘅時候，尤其是一過咗高潮咧，其實我哋嘅皮膚嘅毛孔就擴張。咁完咗嘅時候，如果就係即係咧，即係唔注意下嗰個保暖咧，就好容易呢段時間咧就係會冷親咯。攝親。係啊，咁冇即係唔抵啦嘛。如果係咁，咁又係。係即係要注意翻事後咧，即係冚張薄被又好嚇，即係注意下啦咁樣。養下生咁樣。係啦，使唔使食翻碗蛇羹咁樣？補一補。係咯，又可以一齊取暖。喂，其實都可以㗎。係。即係傳統嘅食品，又有嗰個取暖嘅感覺。係。又可以 sweet 到。係啊。我估你應該好少可第一次同約會就話去食蛇羹啦啩？都可以諗一諗呢樣嘢。係啊，可以嚇。喂，但係咧，我覺得秋天咧嗱，雖然咧即係呢個即係温暖啊 sweet 咧嘅好時機，不過都有啲嘢要注意嘅。嗱，譬如女性咧，因為咧即係我哋叫秋燥啊，即係話即係秋天開始咧嗰個天氣乾燥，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嗰個陰道嘅分泌咧都係會少啲，有時係甚至係咧即係會係好乾嘅，咁所以呢個就要注意啦。嗱，男性咧個秋天咧嗰個嘅性慾會特別旺盛嘅，因為嗰個嘅睾固酮。咁但係咧，我覺得即係都要去明白咧，女性未必係咁嘅喎，女性反為咧真係咧係比較旺盛咧就係春天嘅。咁秋天因為咧嗰個天氣嘅乾燥咧，其實就係真係陰道乾嘅時候咧，個即係性愛嘅場面咧嚇，即係對佢哋嚟講可能未必係好吸引。咁所以可能咧呢段時間咧要注意保濕啦。係。咁啊，首先即係我覺得外在嘅就要即係搽多啲 cream 啦，係咪啊？即係因為講真觀感咧，即係都好緊要㗎嘛，係咪？即係如果摸上去鞋霎霎咁樣嚇，咁啊都可能有少少影響嘅。呢個第一樣嘢。咁第二樣嘢。仲緊要嘅咧就係其實喺秋天嘅時候咧就一定要咧係即係要準備一支咧即係 lubricants 一個即係潤滑液即係可能喺床頭啦，即係總之係可以好輕易咁樣就攞到嘅。咁就可能秋天或者冬天嘅時候咧，就每一次都去即係使用咧就會好啲咯，即係唔好等話試下今次使唔使痛啦，然後先再即係先再去搽咁樣樣，驚有陰影啊！係啊，其實都已經痛咗啦，咁樣樣嚇，唔抵啊！係啦，咁嗱，女性係咁啦，男性更加要注意喎，因為咧秋天咧其實係咧呢個前列腺發炎咧係最高峰期，咁所以咧就男性應該咧就係一入秋嘅時候咧就要飲多啲水，因為點解咧？嗱，秋天真係乾燥，咁如果平時男性咧就都係比較少飲水嘅，即係我認識嗰啲男性咧都係唔飲水㗎，全日飲一杯嗰啲咧，已經覺得話俾你聽飲咗，係啊，我飲咗啊，就真係少飲水嘅。咁好啦，秋天已經係乾燥嘅時候咧，變咗佢又少飲水嘅時候，個小便咧就會好濃縮。咁所以咧就個小便可能好多雜質。咁所以如果係咁嘅情況咧，佢嘅雜質可能係咧即係會停留喺嗰個前列腺嗰度，即係叫淤積我哋叫做。咁所以咧其實咧就應該要即係平時咧多飲水，盡量咧即係嗰個小便咧係可以係排到嗰個雜質，就唔會咧就係累積喺嗰個即係前列腺嗰度。因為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發炎。咁當然啦，就真係唔好一步十行啦。即係譬如而家開始已經係前奏啦喎，然後你就話等我飲杯水，太遲啦，唔 work 嘅，係要平時飲定咁樣嚇，咁就變咗就暢通無阻啦咁樣。即刻走去雪櫃，或者即刻走去廚房攞翻杯水飲，或者揾翻啲你適合嘅養生用品都可以㗎。嗱，如果有啲咩關於秋天嘅話題啦，又或者係關於其他任何同情趣有關嘅問題啦，男女關係嘅問題都可以咧話俾我哋知，我哋希望可以喺嚟緊嘅集數同你一齊去傾，同你一齊去講嘅。WhatsApp 俾我哋又得 ，email 俾我哋都可以㗎。咁我哋下集再見啦噃，拜拜。如果想緊貼最新最齊嘅生活消閒資訊，即刻下載 ETNet 財經生活 App， 或者上etnet.com.hk 睇啦。